假嘅喎。得，我訪問你得啦，德哥啦，咁你係呢個 AI 奇域養生館老闆啦。首先今日咧就你啲客體驗咗 Only Life 喎，有一個咧就分享翻，咦原來佢連養和醫院醫生同埋浸會醫生都推介呢一部機喎，係咪真㗎？係100%啊！嗰個客，因為佢本身我哋都識咗幾十年㗎啦，咁佢係近呢2年咧個身體出咗問題，個腎衰竭。咁咪跌到落去咧，嗰個得嗰20幾個%嗰個功能嘅啫。咁差唔多要洗腎啊咁樣。其實醫生都要佢洗腎嘅，咁但係最近咧佢都唔需要再洗腎。原因就係話佢同我講翻咧，就係佢聽到我哋喺度講緊呢部腳機嘅時候，咁佢喺度講我都用緊㗎，我睇緊醫生㗎，我養和醫院，我問個醫生嘅，醫生話呢部機係好㗎，咁同埋咧，我最近嗰個腎嘅指數咧回升翻，啲好咗，好咗好多，就係咁啦。咁好啦，咁譬如即係你而家入咗呢部腳機之後咧，咁其實個團隊多咗一班人啦，幫你去引薦嗰個生意啦，同埋你自己覺得其實呢部機咧對一般養生館老闆咧有啲咩生意上嘅幫助？咁當然啦，你多一個服務，多一個設施，咁啊呢個係一個引流嚟嘅，係嘛？咁就同埋最重要就係當然要嗰個效果啦。你嗰個儀器有咁嘅效果喺度咧，你一定係吸引到一班客去用呢個儀器嘅。係啦，咁我哋帶過嚟嘅時候，頭先又啱咗，又做咗幾單成交咯，係咪好快咧？係嘛？咁所以咧嚟緊我哋都會喺德哥呢度去幫佢手宣傳呢間奇域養生館，因為點解咧？你見到呢度環境咧係好靚，亦都有個團隊，亦都有一啲外國嘅朋友啦。咁我哋就可以透過呢一部 Only Life 嘅機咧，開發呢一個環球市場，同埋一班團隊咧去協助德哥咧賺取額外嘅被動收入啦。Thank you。